大家好，今日隨師介紹做個葱油餅。大盤放入225個 gram 鮮濾嘅麵粉，擺入150個 ml 暖水，先放入1大半，攪一攪佢，跟住其餘嗰啲都放落去，攪到佢勻咗之後，跟住搓成一個麵團，用一個碟冚住佢10分鐘，等佢休息。而家已經10分鐘後，我攞個麵團出嚟，粉喺台面度，搓佢幾下。我一嚿細嘅出嚟，我一陣間做另外一個款嘅，冚翻住佢。呢一個我而家碌成佢一大塊。而家我碌咗佢一大塊，搽啲油，撈勻咗佢之後，擺啲鹽，撈勻佢，周圍都有鹽，葱切碎咗佢。而家我慢慢喺呢度開始捲起佢，做成一條腸。而家我捲到呢度特別我係唔放葱嘅，因為容易咁去幫佢嚟到埋口。呢度前邊我埋一埋佢，我係做大約咁長，切一切佢，跟住我呢度上邊同埋呢度下邊，我撳扁佢。第二個又係咁樣，大約係咁長。我咁樣嚟到撳扁佢，其餘都係咁樣做法。我喺呢個碟揼少少粉喺上高。而家呢個餅咁樣，我撳一撳佢，跟住揾支棍整扁佢。爛唔緊要㗎，特登就係等佢爛，一陣間佢煎起嘅時候先至香，同埋嗰啲葱容易熟。其餘嗰啲我都係咁樣做。而家另外一個攞出嚟，搓下佢，又冚翻住佢，磨佢。做一塊大嘅薄嘅圓圈。而家我搓到佢薄咗，又係咁樣落啲油落去，落少少鹽喺上高，落少少葱。又係咁樣捲住佢，捲起咗之後，我哋將佢咁嚟到做一個圓形，好似個蛇咁樣嘅圓形。咁跟住撳扁佢，又係揾一支棍嚟到搓到佢薄。
其餘嗰啲都係咁樣做。個 pan 要暖，落啲油，要細火，擺落去嗰啲餅。呢一個係另外一個款嘅。而家慢火嚟到慢慢煎佢，煎到佢兩邊脆為止。間中我哋要揾一個鏟嚟到撳佢，煎到佢兩邊都好似係咁嘅樣。煎佢期間要咁撳佢，而家可以攞佢出嚟啦。跟住又落油，其餘嗰啲都係咁樣做。煎到而家咁上下嘅時候，你會見到嗰個鑊係有啲咁樣嘅嘢嘅燶咗，你就揾一張紙抹乾淨佢。重新再落油，繼續再煎。因為我仲未食，所以而家我擺喺個架度晾住佢先，等佢咧唔好咁快脆凍，同埋一陣間脆啲。卷住蛇形嗰個就係咁樣嘅，開咗出嚟。另外嗰個就係咁樣嘅，呢度開咗。好多謝你哋收睇，希望你鍾意食，下次再見啦！